大家好，歡迎嚟到少爺仔樂場砌。我哋今日嚟到 Nürburgring Nordschleife。紐布靈北側賽道啦，咁有玩車嘅朋友相信對呢度都好熟悉㗎啦。全長咧20.832公里，有172隻彎，高低起伏超過300米咁多，咁係現時世界上其中一條最長距離嘅封閉賽道。咁呢一條賽道咧，跟一個 track day 喺度舉行緊。咁咧喺 track day 以外嘅時間咧，咁就會係一啲 tourist drive 啦，或者係一啲比賽嘅時間。咁我哋今日嚟到咧就係等5點到7點揸 tourist drive。咁我哋咧而家喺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 Brunchen 呢一度，咁啊係俗稱嘅網紅灣啦。咁我哋而家喺度欣賞下啲車飛過先，咁跟住我哋轉頭咧就好快到我哋自己揸。咁我哋一陣間見。OK。咁我哋而家身處嘅咧係 Pflanzgarten 路段，咁呢度係其中一個喺 Nürburgring 咧會架車飛起嘅位置啦。你見到呢度會有個 up 位，嚟到呢度之前咧架車咧已經要踩第一腳迫力減慢架車，跟住去到起飛之前咧放翻少少迫力，等前避震多啲行程，跟住咧就喺度 landing， 跟住即刻就 turn in 喺度飛入去。呢度出彎之後緊接住嘅得一紮高速嘅路段，咁呢度係其中一個最 technical 嘅路段咯。咁呢度都相當考功夫。哇，好有型啊！啲 Team Sherman M3。哇！你睇下 GT3 RS， 哇個車牌，我嗰日見到呢架車牌8TG 啦，即係 BTG 咁解啦。其實 BTG 咧就係解 Bridge to Gantry 啊。咁咧通常啲人計時咧就會由嗰度做起點同埋終點，咁所以就會有 Bridge to Gantry 嘅呢一個稱呼咯。一場嚟到 Nürburgring 咁遠，點可以唔去 Ring Boulevard 呢度參觀一下呢？咁呢一度咧，除咗有一啲車行之外啦，咁亦都有一啲賣模型車或者係賽車周邊產品嘅店鋪啦。哇！呢度直情有架 Mercedes 嘅 F1 添啊！咦？呢一度咁熟口面嘅，似乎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嘅一個模型喎。鏡頭影住嘅呢一度咧，係 Nürburgring 官方嘅 fan shop。咁咧就有大量係印住 Nürburgring logo 嘅商品可以供大家選購。咁有時間嚟到嘅朋友咧都可以睇下會唔會可以有啲咩斬獲啦。之後咧我哋就去咗 Adana 附近嘅呢一間 Cockpit Cafe 度食嘢。咁因為仲有啲時間咧，咁我哋就決定先醫一醫肚，然之後先至去揸車。大家睇下個漢堡包有幾大個，呢度係10幾 Euro 嘅價錢就可以食到飽到飛起啊！究竟食到咁飽，應該仲揸唔揸到㗎？好啦，嗰度就係 Nürburgring 嘅入口啦。咦，睇一睇鐘，差唔多夠鐘可以揸條 Nürburgring 啦噃。哇，諗翻起其實我已經有成2-3年冇嚟過呢一度啦，而且之前嚟其實都唔係揸咗好多。究竟我哋喺呢一度揸 M3 Touring 嘅第一圈會發生咩事呢？Cayman GT4 應該快唔過啦。Cayman GT4 快唔過你？少爺仔，你係咪唔記得你揸緊嘅 M3 Touring 啊？好啦，今次咧我哋用少爺仔嘅第一身視角嚟走一轉 Nürburgring Nordschleife。咁大家啱啱通過嘅呢一條橋咧，就係 Bridge to Gantry 嘅起點 Bilston 橋啦。大家前面見到嘅第一組嘅組合彎咧，就係 Hohen Ring 高雨組合彎。大家要記住，車胎同埋迫力都係完全未熱嘅，咁所以咧第一次衝到落嚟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當係打機咁樣 push 到100%。轉埋呢一個右彎之後咧，就係 Nürburgring Nordschleife 真正嘅起點。前面望到嘅 T13 左彎咧，亦都係女王灣，咁亦都係以紐北女王 Sabine Schmitz 嘅名嚟起名嘅。之後我哋地板有落斜嚟到黑神白嘅路段。咁呢一度咧，亦都係 Nürburgring 入邊相對比較低速同埋 technical 嘅路段。咁但係雖然係話相對比較低速啦，但係如果去翻英國或者係其他地方嘅賽道嚟講咧，其實呢一度基本上已經係一紮中高速彎啦。大家見到呢一度咧，幾乎係完全冇直線嘅，而呢一啲 curve 咧，亦都相對係比較矮，所以亦都可以鏟到上去。
咁前面望到一排嘅大橡樹啦，咁呢度又叫大橡樹灣啦。咁轉埋呢個左彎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小橋直線啦。咁我而家準備好爬前面嘅呢個 Renault Clio 頭啦。咁大家要記住咧，喺遊客日咧係只可以喺左邊爬頭嘅，跟住上車嚟到赤口頂 Flugplatz 飛機場呢一度，咁係一個非常之高速嘅右彎啦。咁呢度見到我縮咗一下油咧，係因為我一定要 make sure 前面嘅嗰架 Golf 睇到我咧，咁我先至可以去爬頭。如果唔係咧，以呢一個咁樣嘅速度差去接近前車係非常之危險嘅。電子限速啊，250啊。咁喺 Sweden Cross 嘅呢個高速左彎之前呢，咁我哋就 hit 到架車嘅極速155 miles 啦。咁之後我哋轉右，通過 Arenberg 呢一個右彎，咁前面係小米橋，咁之後呢，就落斜準備衝向 Vauxhall 嘅呢一個高速路段啦。呢度好跳啊！咦，實際上又其實好似唔係好跳啫喎。咁之後呢，我哋嚟到 Vauxhall 啦。話前面有一紮車，咁啱咧喺呢一個高速嘅路段呢，咁就收慢咗少少。過埋野馬之後呢，我哋嚟到 Ardennes Forest 嘅呢一個路段啦。咁呢一度係一個 S 彎啦。大家見到呢度，我又唔小心上咗一下坡啦。出咗彎之後，又係一條相對長嘅直線啦。跟住我哋會嚟到 Mastersville 嘅路段。咁亦都係教主所講嘅洋灣1號灣同埋2號灣啦。咁2號灣咧就相對低速嘅，咁我哋喺呢度遇到慢車咧，就僅影響咗我哋少少嘅最佳行車線，咁但係都算係唔係太影響個速度嘅。咦，我哋前面追上咗一架同我哋同一個 generation 嘅 M2 喎。好似幾快，邊架都玩下。喂，少爺仔你得唔得㗎？聽講你係第一次揸住呢架車喺度飛嘅喎。邊架快？可以啊。仲要幫人評分添，少爺仔 Driver Rating System 評嘅分係6分。有得數到。跟住落嚟到 West Siphon 應該係全場最慢速嘅彎角啦。咁呢度係一個連續彎，首先右左，跟住係右，啱好喺出彎呢一度遇到嘅 Lotus， 搞到俾架 M2 走甩咗少少添。等我睇下可唔可以追翻上去，同佢一齊玩下先。呢個係咪我哋頭先拍界嗰界啊？好似唔係喎。我感覺到有啲嘢要發生啦。呢個快，睇呢個快。果然啊，我哋啱啱通過咗個事故現場，黃旗都出唔切啦。咁雖然架車係損毀咗，但係見到司機冇大礙呢，咁我哋亦都盡快 pick up 翻速度啦。咁前邊呢，通過 Burtworth 嘅呢一個右彎，咁之後呢，就係一個漫長上斜地板油嘅路段啦。咁嚟到大左彎呢一度啦，係幾隻連續嘅左彎啦。咁相信如果係地膽呢，應該係可以輕鬆地板油通過嘅。咁不過我係第一次揸住呢一架車嚟到呢一度呢，咁都係保守少少穩陣。呢一個上斜嘅路段呢，亦都係非常之長嘅地板油路段啦。咁相信呢，如果頭先嘅大左彎係過得靚呢，其實有機會可能連呢一度都會 hit 到個 limiter。過埋個 Above 頭之後呢，我哋嚟到呢一個勇氣灣。咁啊，1000公里外揸架車嚟到呢一度嘅我呢，勇氣啊麻麻地啦。佢打右燈啦，咁我哋可以拍頭。前面望到嘅呢一個急右彎呢，係 Steigenstraße。咁通過完呢一度出彎之後呢，一個唔係好長嘅直線呢，我哋就會去到著名嘅 Carousel 啦。咁 Carousel 呢度係一個內彎有比較大 banking 嘅彎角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比賽嘅時候呢，大部分嘅車都會行內線嘅。咁出咗彎之後啦，地板油啦，準備衝向前面嘅高速左彎6油7彎啦。太易啊！你太啊！你落翻上去先。哇！頭先高速左彎嗰個甩尾其實幾乎埋牆㗎啦，好彩可以救得翻咋。OK 啊，可能真係快少少睇錯。定一定神之後，即刻 check 胎溫同埋胎壓先，咁冇太大嘅問題。咁似乎係行咗萬幾公里嘅呢一條米芝蓮 PS4S， 差唔多要去到壽命嘅盡頭咯喎。
啱通過完 Whipperman， 我哋嚟到 Ashbach 呢一度，過埋前面嘅左彎，我哋就會去到 Brunchen， 亦都即係片頭所講嘅 YouTuber 灣啦。大家可以睇下外灣左邊嘅空地有幾多觀眾。不過嚟到 Nürburgring， 大家要緊記住嘅車有幾多就揸幾多，如果唔係，瀨嘢嘅只會係自己啊！前面嘅呢個左彎叫做 Ice Curve， 亦都係喺冬天會第一隻結冰嘅彎，咁所以亦都叫冰灣。哇！睇唔到，見到架寶馬打右燈，我哋即刻過去啦。嚟到 Flansgarten， 我哋亦都啱啱好揸到4碌離地啊！之後嘅係大跳台，跟住嘅呢一組高速彎叫做 Stefan Bellof S， 只要一隻入錯咗嘅話，後果係不堪設想啊！去到 Schwabenschwanz Curve， 亦都即係燕尾灣啊！我哋就嚟去到 BTG 嘅終點啦。你揸速過熱啊！明明出咗 warning， 但架車揸落又冇任何嘅異樣，得返2隻彎，咁我就決定揸埋佢啦。但係大家記得千祈唔好學我咁樣，除非係喺比賽入邊分秒必爭。但係如果唔係呢，喺現實係隨時會整壞嘅車嘅。緊接落嚟嘅呢，隨時係一張昂貴嘅帳單啊！通過埋最後嘅斷頭台，我哋嚟到最後嘅直路啦。前邊望到嘅 Audi 橋就係 Bridge to Gantry 嘅 Gantry 啦。我哋衝線！就係咁樣，我哋就有驚無險咁樣喺 Nürburgring Nordschleife 度完成咗 M3 Touring 嘅第一個遊客日啦。下一集我哋會去到比利時嘅 Zolder 賽道，我哋會喺嗰度會合返一個對我嚟講好重要嘅人，佢就係教我揸車嘅師傅。我哋會去 Zolder 嗰度一齊玩一個 track day 嘅。究竟我哋搞咩搞到要孭住啲袋喺寶馬 showroom 出邊行呢？想知發生咩事？記住緊貼少爺仔嘅頻道啦！